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禮拜四啦，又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 upload 嘅時候，再一次為大家介紹啦。朱古力三國除咗喺 AMS430.com archive， 而家咧亦都擺咗上 YouTube 裏邊啦，喺我哋 Fairchild Radio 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或者係直接搜尋朱古力三國咧，就可以聽到噶啦。你覺得 OK 嘅話，不妨 share 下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介紹下朱古力三國俾佢哋聽下啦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睇下劉關張今日又搞成點啦。上回講到黃巾賊張氏三兄弟呢，就正式俾呢個皇甫嵩同朱俊呢就搞掂咗。雖然係咁，但係正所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三件瓜咗，三件又彈咗上嚟。嗰三件就叫做趙宏、韓忠同埋孫仲啊，湊埋埋呢，仲有幾萬嘅士兵呢，繼續喺度打家劫舍，希望藉住呢幫張角呢個教主呢報一戰之仇。朝廷諗住唞翻啖氣，誰不知又嚟過，繼續咧派呢個得勝不饒人嘅朱俊加埋劉關張做前鋒，希望可以搞掂呢三件啦。當時呢三件呢霸住一個宛城嘅地方，朱俊收到風啊，咁啊攞住大軍啊走去呢個宛城嗰度就攻打啦，希望可以一次過就搞掂佢。當時個趙宏派咗韓忠呢就去出戰，呢邊出韓忠，咁啊朱俊啊出劉關張啦，咁另一邊啊朱俊呢就攞住幾千嘅鐵騎呢就打另外一邊啊。咁呢三件嘅黃巾餘黨咧，打下好似越嚟越唔對路啦，窒窒地咯。劉關張唔通企定定咩？你走我跟住追你啦。結果咧係咁狂斬佢，諗計，不如唔好喺城市外邊打啦，都係匿翻入個城度啦，死守不出。結果全部大軍就匿翻入個城裏邊，閂埋道門，我慢慢同你玩。點不知你可以死守啫，人都要食飯噶。原來入邊啲糧餉都冇乜啦，俾你圍住晒，就邊度可以運到兵糧呢？趙宏呢就想扯白旗出嚟投降。咁啊，劉備聽到佢想出嚟投降喎，急急腳嘅同佢老細講：喂，老細，佢就嚟投降啦，不如我哋就應承佢啦。但係個朱俊又唔係咁諗，今時又唔同往日啦，以前就話可以嘅啫，而家我奉命嚟剿滅佢哋噶嘛。嗰啲入邊係賊嚟噶喎，劉備，你好嘅時候你就嚟打劫我，打輸啦你就扯白旗就話投降，唔通話你投降我再俾個官你就話，梗係唔得啦，一定要剿滅佢。咁啊，劉備作為都算係一個參謀嘅時候，咁啊同個老細講：如果我哋咁樣四邊咁圍住佢，跟住壁虎跳牆，分分鐘同我哋死戰到底啊！對我哋冇着數啊！不如咁啊，老細，我俾一條橋你啦。既然我哋而家咧就四面圍住佢嘛，不如咧就撤走其中一面嘅軍隊，俾條生路佢行，三邊圍住啦，咁自然喺另外一邊冇人守嘅地方就走噶啦。嗱，趁佢走嘅時候，我哋就慢慢用伏兵去夾擊佢。朱俊聽到呢條橋可以行得過，就馬上撤走東南面嘅軍隊，淨係打西北面。咁啊，啲黃巾賊收到風嘅時候，咦，東南面走晒，咁係時候咁啊走佬啦。黃巾賊開晒兩道門，一走出去嘅時候，劉關張三路大軍就衝埋去，射死其中一件，嗰個就係韓忠啦。三減一，仲有兩件。趙宏同孫俊呢就兩軍合一，加埋，原來仲有幾萬兵喺入邊。原來你個城池可以收埋咁多人嘅，早知我唔用你呢條橋啦，劉備。朱俊睇到勢色唔對嘅時候，暫且就唔去追殺佢啦。咁嗰啲黃巾賊睇到冇人追我，個城池又丟空咗咁樣，不如翻轉頭啦咁樣。結果呢，嗰啲黃巾賊就翻轉頭守翻個城啦。劉備條橋聽係好聽啦，實際上面又係行唔通啦。正當朱俊喺度度緊橋，究竟點樣打佢好呢？突然間有一隊軍馬呢，就走嚟朱俊嘅營寨裏邊啦，就求見朱俊。又另一位英雄人物又出現啦，拉頭馬嗰個頭領，塊面大大，虎背就熊腰，個樣又幾睇得，高大威猛。嗰個將會呢就會霸佔江東一帶，做咗當地嘅大佬。小霸王孫策同埋孫權個老豆孫堅啊，孫堅細細個已經好有正義感噶啦。
17歲嗰陣時已經跟住阿爸咧去揾食，有一次見到嗰啲海盜咧10幾個人咧去打劫嗰啲商人，就諗住上岸就分贓。咁啊呢個孫堅就細細聲同我老豆講：我今次一定可以捉到呢班賊仔噶啦！偷偷地咧就走咗上岸，跟住立住把刀就大叫：裏面嘅人聽住，你已經被包圍啦，快啲出嚟投降，唔好作任何嘅反抗，唔係你就會自取滅亡。咁嗰啲海盜聽到咁鬼警察 feel 嘅，咁啊驚啦！一驚嘅時候就全部四散，將所有啲金銀財寶全部就掉手落地，就算鬼數咯。呢個孫堅見你咁驚青，我梗係追你啦。結果俾佢順利咧就斬殺咗一個賊仔，俾佢殺咗一個賊，當堂聲名就大噪啦。咁啊當時咧已經撈咗個叫校尉嘅 pose。今次黃巾賊又起集埋啲江東父老啊，同佢一樣咁大上下年紀嗰啲 friend 呢，就組成另外一支嘅義勇軍。有成1000幾人呢，就前嚟咧就接應呢個朱俊。咁啊朱俊聽到梗係開心到不得了啦！我哋2缺1啊，而家加埋你又夠晒數啦，可以用翻啊劉備嗰條橋，我哋就打3面，留翻一條生路俾佢行。一開波嘅時候，呢個孫堅就勇啦，即刻就殺上個城門嗰度衝入去，咁啊對住當時嗰個趙宏。趙宏諗住可以搞掂呢個孫堅，點不知孫堅就武藝高強，眼明手快，一槍就篤死咗個趙宏。3個頭目死咗2件啦，剩翻一個孫仲呢，就打呢個北門，諗住雄心壯志可以贏翻一仗，點知一開門就Happy Halloween 啊！真係撞鬼咩？就見到關羽同張飛對門神喺度咯。原本雄心壯志嘅，而家都表現乏力，冚聲啊諗定條後路點樣閃仲好啦。走佬嘅時候，劉備就一箭就射佢落馬，跟住將佢呢就亂刀劈死。嗰啲剩翻嘅黃巾賊見到全部大佬死晒咯，都四散啦。咁啊，朱俊呢就幫佢埋尾，結果呢就斬咗大量嘅首級，俘虜咗大量嘅降兵，連佢附近一帶嘅黃巾賊呢，亦都被呢個朱俊就搞掂咗啦。朱俊就班師回朝啦，順利呢亦都係升職加人工，升咗為車騎將軍啦。咁做大佬嘅都要益下啲細噶，咁朱俊就話啦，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嘅，咁啊仲有孫堅同劉備，咁啊希望可以皇上嘅多多提攜啦。當時嘅孫堅呢，除咗武功叻，其實個人情都好叻。神咁早入邊已經有晒 connection， 派晒米派晒餅啦，自然呢就升職加人工冇問題。咁就翻去另外一個地方度呢，做佢嘅官啦。咁啊撲心撲命嗰個劉備等咗幾日，咩聲氣都冇，唔係啊話吓，我又出錢又出力吓，盡心盡力做到盡噶咯，一個芝麻綠豆官都撈唔到翻嚟，你冇嘢啊皇上。經歷咗幾廿場嘅黃巾大戰，仍然一個官都撈唔到嘅劉關張呢，3個人就戇居居喺條街度行嚟行去。咁啊，正當呢係非常之憂愁之際呢，佢撞到一個人，嗰個就叫做張坤。呢個張坤係一名忠臣嚟嘅。咁啊，劉備都會要搲爛塊面咯。咁啊，喳林啦，9秒9嘅速度咧，衝埋去張坤嗰度，叩見張大人啊！張大人真係要幫下細佬啦！細佬為咗國家撲心撲命，我哋3兄弟打到隻手都粗晒，而家大勝而回啦，個個都有官銜、有職位、有獎賞，奈何點解我哋3件仲係白身嘅呢？咁啊，呢個張坤聽到嘅時候，唔係啊話皇上，當然啦，要主持公道啊，咁啊衝入皇宮度同阿皇上講啦。哎呀，皇上唔好再玩啦！嗱，雖然而家黃巾賊就平定咗，但你要諗下啲黃巾賊點嚟噶？咪就係嗰10件十常侍喺度用人為親啊，亂搞一通民不聊生，先有黃巾賊嘅出現嘅啫嘛！嗰啲10常侍神咁早應該斬咗佢啦，皇上千祈唔好忘記幫你打黃巾賊佢啲功臣啊！千祈唔好唔記得劉關張、劉備啊！咁啊，10常侍收到風，有人想過佢一動喎，豈有此理？邊個啊？原來就係嗰個張坤，10個人求其吐啖口水都浸死呢個張坤啦。咁結果喺皇上面前啊，勁打佢小報告，主重佢米，咁就話呢個張坤呢就誣衊佢哋10個，結果張坤就一腳就衝力射球，俾人射走咗啦。咁啊，10常侍都開咗個內部會議，點解無啦啦會燒到我哋嗰度嘅呢？梗係漏咗星嗰啲打黃巾賊功臣啊！唔好理啦，求其冇升嗰啲就整個芝麻綠豆官佢攤住先啦。遲啲我哋諗條陰濕橋就秋後算賬，再過翻佢哋一棟都未遲啦。結果嗰啲10常侍就馬上補鑊，就升翻嗰啲冇職位嗰啲。結果劉備就收到張咪帽，正式呢就有個官銜撈下啦。咁就去到呢個中山府啊，安喜縣做一個縣尉嘅。
劉備聽到梗係好開心啦，咁啊，搞咁耐，終於撈到個官翻嚟就下啦，全部嘅身家性命財產就擺喺呢個官位上面。當時嗰啲義勇軍呢，佢就解散咗佢，除咗帶咗張飛同關羽之外呢，仲有親信幾廿人呢，就一齊呢，就跟住佢去呢個安喜縣，就做呢個芝麻綠豆嘅縣尉。當地嘅治安俾佢搞到揼揼掂，所有嘅鄉親父老都好 like 佢。每日就同關羽、張飛一齊食飯、瞓覺，亦都係同一個地方。過咗幾個月，噩夢終於嚟啦。之前講過嘛，嗰10常侍啊，諗住過一陣嘅時候我就秋後算賬噶啦。真係喎。咁就玩咗條陰濕招，咁就咧話俾皇上聽，皇上啊，而家呢好多嗰啲臃腫嗰啲官吏啊，我哋太多啦，皮費太重啦，不如咁呢，嗱，我幫你削減少少吓，冇乜公職嘅或者係靠黐嗰啲呢，我幫你炒晒佢，咁你話好唔好啊？咁皇上你話乜就乜噶啦，我都係做個傀儡嘅啫，你想點就點啦。結果呢條 memo 呢，就抌咗個印，就正式就立法啦。咁啊，朝廷點樣玩呢單嘢呢？話說有個官階叫做督郵，即係而家嗰啲叫幹部啦，就周圍四處啲地方度睇下嗰啲官吏呢，究竟係咪多餘啦？咁啊，話說有個督郵就去咗揾劉備，劉備見到高官嚟，咁啊衝出去啦，同佢撒個冧。呢個督郵好大支嘢嘅，咁啊又唔落馬，咁啊拿住支馬鞭呢，就指住佢哋3個，喂，我住嘅地方喺邊度啊？嗱，記得啊，打掃得乾乾淨淨，污糟邋遢我唔瞓噶。咁劉關張搞掂晒之後，咁啊請阿督郵入去住啦。督郵就直接問佢啦，喂，講下你個 background，等我 check 一 check 先。咁啊劉備150就講啦，大人，我係中山靖王嘅後代啊。咁啊拉埋呢，我都係漢朝嗰啲後裔嚟噶。唔單止咁啊，我都組咗義勇軍去打黃巾賊，打30幾次啊。正所謂冇功都有勞啊嘛。咁啊全靠呢啲咁嘅功勞呢，先可以掹到呢個一官半職做下咯，大人。呢個幹部一聽到嘅時候，即刻拍台。豈有此呢？扮晒嘢喺度認屎認屁啊！乜嘢皇族嘅後代啊，都唔識你啊！同埋打黃巾賊，我聽都未聽過你個名。朝廷而家就專捉你呢啲人啊，黐飲黐食、認屎認屁呢啲咁嘅官啊！嗱，淨係呢2條罪啊，我而家馬上可以控告你行騙啊，都唔使審啦，馬上可以燉你冬菇啊！劉備聽到梗係驚啦，吓，燉冬菇咁辛苦，我先撈到呢個官翻嚟。唔係啊嘛，想保住你嘅官，得識做啦，識做。劉備聽完佢講，究竟識唔識做呢？定係還是仍然係正義上身啊？想知道佢點樣揀？下個禮拜朱古力3國網上版繼續聽啦，拜拜。